你架車係咪成日都係咁呢？樹汁、花痕、水印、着屎嘅污跡、蜘蛛網紋，甚至起埋框嘅污跡，每次望住架車個心咧都好唔舒服，洗車洗完咧都好似冇乜幫助咁，都唔知點樣解決好。車主仲問我哋係咪要成車翻噴先搞得掂？但其實咧解決方法可以好簡單嘅。我哋會用最低嘅切割力去施工，就算微細嘅位置咧，例如車廂啊、尾翼啊呢啲位置咧，我哋都唔會放過嘅。我哋着重每一個細節，徹底咧去移除花痕同污跡，還原翻車漆最佳嘅狀態，保留原裝嘅車漆，同時可以減低任何對車漆嘅不必要嘅風險。再配合埋 FineApp SHP 擁有自我修復嘅納米科技塗層，唔單止提升光澤度、透亮度，仲要經過嚴格嘅溫度、濕度嘅控制咧，確保效果咧長久穩定㗎。未來呢4-5年，只要定期洗車咧，就唔會再見到啲蜘蛛網紋㗎啦。打理咧輕鬆又簡單，唔需要再驚架車變殘變舊，放心交俾我哋啊！想長期保持新車嘅狀態，立即 DM 我哋，話俾我知你哋嘅煩惱，我哋一定幫到你。